台灣咧而家有啲我唔知係咪叫 club 或者係點樣啦，佢有啲地方咧係有人表演啊，即係譬如佢會有 drag queen 啦，然之後有啲好似係咪 magic mic 啊，magic mic 啊，然之後有女仔去跳lap dance，即係唔係嗰種淫亂嘅，但係可能會有少少令你尖叫嗰啲，即係而家有呢一個，我唔知呢啲叫 club 定係咩？呢啲叫 club 咯，譬如好似近啲啦，即係容易去啲嘅台灣有間叫 Bells 啦，咁佢有 drag queen 表演啦，有女仔表演，有男仔表演啦，亦都會請埋啲 guest 上去表演啦，有時會淋下水添咁樣嘅。咁呢都好多，即係為咗吸引各位觀眾咧，我覺得而家係有好多club 都要出奇制勝啦，即係有個特別嘅點啦。咁係，我覺得如果我去呢啲就真係會大開眼界咯。冇問題，下次我哋一齊去好。好啊，因為我想睇呢啲表演啊。冇問題。同埋因為我覺得香港嘅 drag queen 好少地方表演，或者係應該咁講，真係好似香港啲 club 嘅場地，其實咧佢永遠俾你表演嘅地方好少啊。同埋人你又唔真係可以睇到咩好焗啊、好熱啊，有好多人啊，你又唔係真係可以好睇得清楚。外國嗰啲淨有台，就係話好大，然後有個台。